我想問你一個問題：當你生意失敗嘅時候，或者做錯咗一個決定嘅時候，你個腦入邊係咪第一句就會同自己講唔緊要啊，下次再嚟？定係你會同自己講我真係好廢啊，點解我咁蠢㗎？我早知自己唔得㗎啦。Hello，大家好，我係喵老闆，目前經營5間鋪頭。今日呢，我哋就繼續拆解蛤蟆先生去看心理師嘅第2集啦。咁上一集呢，我哋就提到蛤蟆先生跌入咗一個叫做兒童自我狀態嘅 status 啦，佢覺得好無助，同埋佢好抑鬱嘅。而今日呢，我哋就要揾出呢一種痛苦嘅根源啦。要解決問題，最好就從根源入手啦。咁呢 which is 就係你個腦入邊嗰位嚴厲嘅法官啦。咁呢，上一集呢，蒼鷺先生呢就幫蛤蟆先生睇咗醫生啦。咁今一集呢，蒼鷺先生呢就帶出咗一個好震撼嘅觀點啦，就係我哋有好多時候呢都唔係俾外界打敗嘅，而係俾內心嗰一個父母去親手處決咗自己嘅。咁今日呢，我就會結合我自己創業嘅經驗啦，同埋自我懷疑搏鬥入邊嘅經驗咧，同你一齊拆解呢一套心理機制嘅。咁呢，蒼鷺先生呢就同蛤蟆先生解釋啦，其實呢，我哋每一個人嘅人格入邊呢，除咗有兒童之外呢，仲有一部叫做父母自我狀態啦，就係 Parents Ego State 啦。呢一個狀態呢，儲存咗你細個嗰陣你父母對你嘅要求啊，佢哋所灌輸嘅價值觀、批評啊，甚至係佢哋睇世界嘅方式嘅。咁呢，當你進入咗呢一個狀態嘅時候呢，你就會表現得好似你父母咁樣啦，有一種挑剔型父母嘅狀態。咁呢，呢個人呢就會不斷指責啦、挑剔啦，甚至係批評你自己嘅。咁呢，我見過好多老闆呢，其實佢對佢嘅員工係好苛刻噶啦。其實佢只不過係複製緊佢父母當年對佢嘅方式啦。但係最恐怖嘅唔係你對人嚴啊，而係你對你自己嚴。因為當你做錯事嘅時候呢，你個腦就會自動響起一把聲音啦。嗰把聲呢，可能係你阿爸對你嘅責備啦，或者你老師對你嘅取笑嘅。咁你以為你自己喺度思考緊，其實你只不過喺度重複緊呢幾十年嘅詛咒咋。咁咧，蒼鷺醫生咧就指出，其實冇人可以令你覺得自卑嘅，除非你自己同意嘅啫。蛤蟆先生咧之所以抑鬱咧，係因為佢心入邊住咗一個內在嘅法官。當 A 君鬧佢嘅時候，佢心入邊內在嗰個法官就會開始開庭啦，而宣判呢一個蛤蟆先生係有罪嘅。咁我哋做生意咧，壓力咧大到爆炸嘅時候咧，最容易啟動呢一個機制嘅。你會同自己講，我唔配擁有成功，我遲早都會破產嘅。而呢一種自我嘅批判呢，係無底洞、無底嘅深淵嚟嘅。咁咧，我想提醒大家啦，你對自己嘅批評呢，有好多時候呢，係比任何對手嘅攻擊都仲要狠嘅。你要學識分辨邊一啲先係真正嘅 suggestion， 邊一啲係冇意義嘅自我折磨嚟嘅啫。咁點樣先至可以停咗你腦入邊呢一把鬧緊自己嘅聲嘅呢？蒼鷺醫生咧就話你要意識到你已經唔再係嗰個冇能力反抗任何人嘅細路仔嚟噶啦。其實你唔需要透過順從或者自責去換取一份愛嘅。我哋咧就要進入第3種狀態，就係成人自我狀態啦。咁作為一個大人成年人呢，係唔會冇情緒嘅，唔會完全冇嘅。而佢係可以好理性咁樣睇啲 data 啦，分析事實，而唔係俾佢嘅情緒牽住走嘅。例如咧，你做生意衰咗，父母話你，哇，你好廢啊，真係。咁咧 BB 仔會想喊啦，但係一個大人會問，
點解會衰啊？咁佢應該會反省自己做錯咗啲咩啦，從而去改進嘅，而唔係一味怨天尤人咁樣喊，咁樣自責啦。咁唔開心就當然會有，但係你要學識接受你呢一份情緒。咁咧喺我5間鋪頭嘅管理入邊咧，最緊要咧就係學識點樣喺危機發生嘅時候，熄咗你腦入邊法官嘅嗰一把聲，而撻着嗰個成人腦去分析問題嘅。咁今集我哋就睇到咗蛤蟆先生點樣俾內心嘅法官去批判同折磨啦。咁咧，大家就記住一樣嘢，其實你哋已經大個仔噶啦，你可以揀唔再聽你腦入邊鬧自己嗰把聲啦，去承認同埋睇到自己做出咗啲咩努力，同埋承認自己嘅錯誤一樣咁重要啊。咁咧喺下一集咧，我哋就會講一個更加重點嘅話題啦，就係人生腳本啊。點解我哋會不斷重複犯同樣嘅錯誤嘅呢？係咪有隻無形嘅手一早就寫好咗我哋失敗嘅劇本啊？如果你想改寫你嘅人生嘅話，就記得留意下一集啦。如果你中意呢個 channel 嘅話咧，可以開翻 notification 啦。咁咧，我一出新片就會即刻通知你噶啦。如果你有啲咩書想聽，可以 comment 話俾我知。我係喵老闆，我哋下次見，拜拜。